小鳳同埋花滿樓都可謂不枉此生。西門吹雪同葉孤城嘅寶劍尚未出鞘，劍氣已經連環四周。此劍係海外寒劍精英，吹武斷髮，劍鋒3尺3，正重6斤4兩。此劍乃天下利器，劍鋒3尺7寸，正重7斤13兩。西門吹雪，你有冇把握接我一招天外飛仙？葉城主，我已經準備好啦。喺皇帝屋頂打交啊！咩名啊？白雲城主葉孤城。葉孤城？仲有我冷如冰，寒如雪，劍脈西門吹雪。仲有我風流白鴨花滿樓。仲有我4條眉毛，人見人愛陸小鳳。阿陸小鳳，人見人愛。你知唔知阻住2大高手決鬥？邊位啊你？寶龍一族008，負責秘密保護皇上以及皇宮內外一切產業。而家告你陸小鳳、花滿樓、葉孤城、西門吹雪啊，嗰啲咁嘅幾件蛋散，立亂闖入私人地方，非法集會，以及喺公眾地方行為不檢。唔好蛋散前蛋散後噃，高手勢必要靚仔有型，只不過係你啲星斗市民一廂情願嘅諗法啫噃。喺度，大家唔可以地中海嘅咩？都冇話咁甩皮甩骨噶。俾條路行啦，絕版秘笈嚟噶，識做啦，開鎖啦。整本咁嘅爛鬼書上甩身，過火啲啩？喂，我葉孤城好話唔好聽，你唔係好話，直情係唔好聽啊！小朋友，比下邊好喎，我家都係西，就係因為你西，所以冇面俾，唔使講嘢。混帳，我中唔地人盲啊！盲就唔好學人爬咁高啦，撲死你啊伯！太過分啦！我陸小鳳嘅靈西一指，你都我都識靈西一指啊嘛，嗱一指啊嗱教埋你啦，全部踎低咧就雙手擺喺頭啊，10碌8碌咧呢鑊就應該冇走雞啦，不過有盤咧就睇嚟冇咁戇包啊，真嘅。各位兄弟，我哋無謂同佢一般見識，不如改日再戰。咁犀利！